同大家睇埋呢個單位啊，呢個單位咧係沙田第一城一個低層嘅單位，451尺㗎，3房，景觀咧都比較開揚嘅，方向望東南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全新裝修嘅單位嚟嘅，可以講係即買即住嘅。而家同大家去睇下，而家同大家睇下單位啊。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係廳嚟嘅，咁業主亦都做咗啲入牆家私啦、電視機櫃同埋鞋櫃嘅。再嚟左手邊就已經係廚房啦，做咗個開放式設計嘅廚房。佢呢個單位咧係全新裝修，雪櫃、洗衣機亦都可以放喺廚房嗰度。咁我哋睇翻個廳啦，咁呢邊亦都可以擺 sofa 嘅。景觀方面咧，呢邊都係望翻石門嗰邊，咁佢亦都望到少少河景嘅。咁我哋睇下個浴室啦，經過個走廊就係浴室。咁業主咧就做咗全新裝修啦，就將嗰個旗杆位置咧就褪入咗少少，變咗個浴室就比較大嘅，有窗係光廁，就將呢一間房呢個位置咧就擴充咗嚟呢個位，變咗呢間房就細少少啦。呢邊嘅景觀亦都望到少少河景。對面係球場嚟嘅，再嚟睇睇第二間房。第二間房呢個位置做嗰啲吊櫃，亦都可以放到雙人床。最後同大家睇埋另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呈長方形設計啦，佢呢個積451嘅積咧，做到3房都比較實用㗎。大家又鍾唔鍾意沙田第一城451尺3房嘅單位呢？